大家好，我叫羅樂詩。今日咧，我會測試唔同扇葉嘅力量咧，邊個凍啲啦，邊個弱啲。跟住咧會 find out 邊個係最好嘅。我而家手上有四支楓葉，有呢個九片嘅扇葉嘅，有3片嘅，有細啲嘅3片嘅啦，同埋有4片。首先咧，檢測嘅咧，咁你就攞個紙黏點做，就係攞張紙啦，剪成細細嗰啲紙條啦，跟住兩邊擺貼上嗰啲一次性筷子或者竹條都得，跟住下面黐啲 glue 刷，方便粘上喺台度，所以佢可以企上嚟。呢個係我嘅摩打上嘅嘢啦，跟住我哋首先咧拆呢個9條嘅楓葉，你撳佢，跟住呢度咧係開關，你就要撳呢度知道要開呢個機，你撳佢啦，跟住你擺。睇呢個係睇下吹有幾多條紙，因為睇佢係比較弱嘅，即係冇幾多咯，都10幾個左右，12條，係都係唔係咁厲害㗎啦，風都唔係咁涼同埋咁大。測完呢個咧，就到呢個紅色嘅有4葉嘅，你掹佢哋，跟住擺呢個。亦都係同樣好似頭先咁咧，咁樣吹。亦都係頭先咧，比頭先即係大力啲，都 OK 嘅。不過覺得可以仲加好咯。呢個咪唔係咁凍，不過比上呢隻咧會好啲，係咁多，其實都唔係咁大力嘅。下一個咧就係測試呢個黃色，細嘅黃色。哇！呢個都好大力喎，應該會比較大啲，不過都好大力，比呢兩個大力好多。你咁多，同埋風力都幾凍嘅。咁，跟住最後一個就係呢個3粒嘅，不過係比呢個黃色大嘅。
好似蟲咁啦。喺度。我覺得呢個即係冇咁嘈啦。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，都大力好多，即係同呢個差唔多大力，不過就會講啲大啲咯，即係講闊啲。同埋呢個好嘈，不過呢個會好啲。我覺得呢個都幾重，都幾舒服嘅。咁都幾多，因為起碼15條、17條咁多上下啦。其實我測試完咧，呢4片楓葉啦，不過我覺得最好嘅咧，都係呢條呢片，即係3條。我覺得最弱嘅咯，就係呢個9片呢隻，係咪？第1名係呢片，第2名係黃色呢個，跟住第3名係紅色，跟住最後1名係呢個9片個。呢個係點測試嘅？多謝你細聲睇我點測試，多謝。